嗱，咁啊多謝各位參與啦。咁不如我哋自我介紹下先啦。咁我係羅賓啦，就係主持啦。咁我咧都係呢個職業就係工程師啦。咁我就都係做關於 AI 嘅嘢嘅咁就啊我係安迪，我安迪我係退休牧師，退休牧師。係咁啊，而家咧係喺環球聖經公會做美國嘅義務嘅副總幹事，係，同埋其他一啲嘅參與啦。你係用家嚟嘅 我 AI 用家係 AI AI 用家。用家，嗯我係 KC，咁最後一份工咧係喺 investment banking 嘅，嗯咁我接觸 AI 咧就喺 investment banking 度咧就已經用 AI 去做一啲分析噶啦。咁嗯，而家咧我係研究AI 嘅 ethics 同埋 AI 同埋 human flourishing 嘅呢一方面嘅好。咁啊，Lily 講啦，Lily 介紹下自己啊。誒，大家好，我叫 Lily，咁我係半導體工程師啦，可以咁講。咁就同 AI 嘅關係咧，就係咁我哋做嘅呢一啲嘅芯片都係攞嚟 power 呢個 AI 嘅。咁嗰個工藝咧，好大部分都係去配合呢個 AI 嘅發展咁。咁當然喺工作嘅期間，咁都會用 AI 作為一個工具啦，去幫我處理唔少嘅一啲嘅文件或者係一啲資料搜集嘅嘢咁樣。係啊，嗯咁另外就係我 PhD 嘅時候都嗰個研究嘅我係研究一啲同醫藥有關嘅嘢，係有一個幾大嘅 jump 啦。但係我當時係研究一啲醫藥有關嘅課題啦。咁當時都有用到一啲AI 嘅工具，雖然都好幾年前啦，咁樣當時啱啱 AI 流行嘅時候去做一啲機器學分析數據。係嗯，好，唔該晒 Lily。咁啊，Alan 咧，係，大家好，我叫 Alan，咁大致中我係讀嘅時候咧就係讀量子力學嘅，咁嗰陣時我已經聽過 AI 已經存在啦，幾廿年前咁但係一路咧都至到最近期咧先至係比較係commercial 咗咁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喺medical 即係超聲波嘅。儀器公司做到即係幾年前咧就退咗休即係提早退休，咁我就好有興趣咧喺教育嗰方面咧係發展。咁我而家係 嗯 part time，即係部分時間咧係喺 university 咧教物理。咁我同時咧就喺啲中學生嗰度係關於點樣去善用 AI。AI 其實係個工具嚟嘅啫咁嗯如果用得好咧，係對學習咧有幫助；但係如果用得唔好咧，係影響呢個進度。你應該會再詳細討論啊。嗯，好，唔該晒。咁啊，Kenneth，大家好啊，我係 Kenneth，我係 AI 嘅重度使用者，同埋有份幫手 AI 推動喺晶片行業嗰度嘅。咁我嗯主要嘅工作呢，就係會去見世界上最大嘅客人，去將我哋嘅公司嘅晶片，無論 CPU 定 GPU，去賣俾佢哋，跟住佢哋就會用嗰啲晶片嚟研發 AI，即係包括 training 啦、inferencing 啦，同埋仲要喺high performance computing，即係高計算行業嘅裏面都會用到 AI 嘅。嗯，好，我見 Lemon 入咗嚟喎，Lemon 到你介紹下。Hello，我係 Lemon 啦。咁我而家係喺一間做即係高速傳輸嘅公司，就提供一啲高速傳輸嘅 solution 咧，係俾啲 AI 嘅公司做 AI data center 啦。咁所以日常當中都會緊貼到呢個 AI data center 嘅發展啦，尤其是 hardware 啦。其實越嚟越快嘅，佢哋真係差唔多以前話3年轉一個 generation，但係其實而家 AI 一出嚟嘅時候，其實差唔多半年之後，甚至係幾個月就已經轉一個 generation，所以大家嗯，小心 AI。小心啲。喂，咁其實要小心第一樣嘢，大家呢輪成日講咧，聽人成日都話喂 AI 又唔知搶咗幾多人份工啊咁樣喎。咁不如講咗呢樣嘢先啦，不如我哋俾阿 Lily 講先啦。咁啊，佢係最後生嘛。咁啊，俾阿 Lily 講下先，究竟你
你有冇擔心咧？你覺得你覺唔覺得話好似啊，好遲早俾 AI 喐替代咗你咁樣咧？啊，嗯，一開頭咧，確實係有少少嘅，即係主要我擔心嘅來源係嚟自於唔係好知道個職業嗰個市場之後係會點樣咁。我相信都係幾多而家年青人擔心嘅一樣嘢。但係後尾就係因為當然我公司亦都有經歷過曾經嘅有一段時間嘅大裁員啦。咁我當時都會令到我諗到好多嘅嘢嘅。咁我覺得其實與其你去擔心你嘅工作係去被取代咧，倒不如係你喺而家嘅工作之中去攞到更加多嘅技能。咁我相信即係呢個世界係總會有一個你可以貢獻嘅一個嘅地方。咁我相信佢而家嘅職業去被 AI 嘅去取替嘅呢啲嘅職業咧，都係一個嘅轉換啦，即係一個轉型嘅時候咁樣。咁但係同時 AI 亦都會，我亦相信 AI 會製造更加多嘅職業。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個時候嚟講，與其你去擔心，不如我哋去諗下，即係點樣去，即係喺呢個時代嘅變遷之中，去更加去提高自己嘅學習能力，同埋有一啲嘢我係覺得 AI 係冇辦法取代嘅，即係好似我喺我份工嗰度啦，即係其實我而家做嘅工作其實有啲偏 project management 嘅。咁做 project management 咧，除咗你係去 manage 一啲事情嘅嘢，其實你好多嘅嘢係要同人哋溝通啦。咁我又會同即係世界各地唔同嘅供應商去溝通，咁同時亦都會同我嘅客戶去溝通。咁所以喺即係有好多嘅嘢，除咗喺一啲資料上或者技術上邊嘅嘢，其實都係有一啲人際關係上邊嘅嘢。而呢啲我係相信因為 AI 好難去做，因為就算係我平時嘅工作，有好多嘅嘢我都冇辦法，只係靠開會或者 text message 去解決，好多時候都要靠一啲 face to face 嘅 interaction。咁而我相信呢一啲係 AI 係好難去取替，因為只有 face to face 嘅 interaction，人先至會感受到大家嘅嗰個接觸，咁做嘢起身嘅嗰個感覺先至會唔同。係。嗯，咦咁啊，Lily 講嘅嘢好似阿檸檬上次我哋傾偈講差唔多喎。檸檬有冇補充啊？檸檬係咪差唔哦，多咁啊？係其實就係其實好睇行業嘅，不過咧大部分嘅行業咧都係咧你 AI 咧係攞嚟做輔助性啊，做工具多啲啦。咁最後尾人咧都係攞嚟做呢個嘅decision maker 啦。咁啊，嗯所以最緊要嘅就係你唔好將你個 decision maker 個權利咧都抌埋俾 AI 咧。咁啊就係最安，因為叫最安全嘅，呢個就比較正常嘅玩法啦。咁如果你嗯諗下啦，連最後尾嗰步都讓埋俾 AI 嘅話咧，咁你個人嘅就其實完全都係 depends on 個 AI 咧，都係一件危險嘅事嚟嘅。嗯。喂，咁大博咧，大博其實你覺得咧 AI 會唔會其實真係會攞晒好多工咁樣？你點睇啊？你？我諗就最緊要善用呢個工具。如果唔識善用咧，你嗰份工嗯作係比較係即係重複性嘅，即係冇太多思想嘅。咁要我哋每時每刻如果有機會咧要進修或者去學習一啲新嘅嘢，咁你可以學翻 AI 點樣去用 AI 到你嗰份工咧更加係容易啲，同埋點樣去分析係明白 AI 係嘅運作，以至咧有智慧去用佢，而唔係調翻轉俾佢用。因為咧喺 MIT 個 study 咧就最近咧係舊年一個Media Lab 咧係登出咧話有唔同嘅人啊，比有三個 group，一 group 咧經常用 AI。一 group 人咧就係靠自己思想多，另一個 group 人咧就係 internet 嘅。咁發覺咧個嗯回收即係個嗰邊咧就係成日淨係攞答案嗰班人咧，佢哋個腦嗰個即係腦電波咧係減少咗蠢咗。即係蠢咗啦，冇錯啦。咁所以咧你咁樣淨係依靠晒 AI，唔係去思想去用佢嘅時候咧，係好危險嘅，係隨時喺佢即係代替嘅。但係如果你係識用佢咧，你係用家啫，你點樣善用佢咧？係一個助手，係一個 partner，
所以係好重要嗯，啊。有冇補充啊？KC，你我想從兩個角度去分享啦嚇。第一嗯個咧就係當我哋講 AI 嘅時候咧，通常喺我腦海中咧，我都會將佢分，即係有唔同樣嘅嚇。而家我哋所面對嗰啲，我哋叫做 artificial narrow intelligence，即係話係屬於即係可以幫到我哋嘅啊。嗯咁跟住落去咧，下一步就 AGI，個個都知啦嚇。咁嗯 AGI 嗰個嘅 objective 咧，就係要做到佢嘅 intelligence 咧，就好似人咁。嗯即係話嗰個就可以代替人類㗎啦嚇，跟住ASI 啦嚇嗯，artificial super intelligence，咁就超越人類嘅。嗯咁我哋嘅技術而家去到咧就係 ANI 嘅啫，或者係 broad artificial，所以呢啲嘅我哋所用一切嘅嘢咧，包括 agentic 呢啲所有嘅嘢咧，其實若果係對我哋嚟講咧係好有用嘅，嗯係幫助我哋嘅。咁工作雙方面咧，其實就呢個係跟住下一個角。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由目前為止我所知道咧，所有嘅 AI 咧，其實都係去幫助我哋，讓我哋嘅工作做得更加好嘅，係一個 productivity tools 嚟嘅嚇。嗱，關於工作咧，其實我哋從歷史嘅角度嚟睇咧，其實係即係知道我哋係進入一個唔同嘅時代嘅。嚟好農業嘅社會進入到呢個工業嘅社會。咁去到工業嘅社會嘅時候咧，你唔能夠再用翻農業社會嗰種嘅做嘢嘅方式嚟到去面對工業社會。由工業社會咧去到呢一個嘅知識嘅時代咧，嗱工業嘅社會咧就係 standardization。你買衫嘅話咧就大中細，因為佢做嗰啲係咁嘅，係咁嘅啫。standardization。但係你去到而家 internet 嘅時候咧，就 mass customization。即係量身訂做，而且又平嘅。但係你嚟到而家呢個時代，你用翻工業嗰個思維嘅話咧，你就肯定追唔上㗎啦。我哋而家又進入另外一個 paradigm shift，AI 係一個完全嘅 paradigm shift 嚟嘅。所以咧，我哋嘅工作咧，其實可能咧有好多個工作係冇晒㗎啦。以前嗰啲我哋喺真係冇工喎，咁真係有啲人唔係，即係冇，即係話咧嗰種工作嘅職位會冇晒啦，但係咧會有好多新嘅工作出嚟嘅。所以咧嗰個 position 咧嗰個 title 呢個 job description 好多工作係冇嘅。But there will be more work coming out as a result of 呢個新嘅時代。所以咧，就算係尤其年輕嘅一代咧，就係話我會好 sensitive 咧，就係話而家嗰個嘅 trend 去到邊度咧，我點樣去好似正話 Lily 所講咧，我點樣去 equip 我自己？即係除咗去同客戶傾偈啊點樣之外咧，更加重要嘅就係知道個 trend 去邊度嘅話咧，咁我就要喺嗰一方面咧去 retrain 我自己啦。例如話你可以 train AI，嗰個本身都係一個 AI train 係一個好將來一個好 hard 嘅 commodity 嚟嘅嚇。所以咧嚟到呢個目前呢個階段嘅話咧，我唔擔心咧係工作職位嘅失去咯，因為我相信係會有新嘅工作會出嚟咯。咁就AGI 一出嚟嘅時候咧，咁可能就另外一回事啦。但係能唔能夠咧人工咧？遲啲再講 AGI 啦。咁遲啲再講下。係阿程牧師，你又冇咁樂觀喎？好似聽講係嘛？係嗱，好似有一次有機會去一個餐廳啦。咁咧發覺嗰個餐廳咧，佢嗰個點菜嗰個咧就唔係一個企台喎，竟然係一架機器，佢有碌嘅，有碌過，出嚟，咁佢行出嚟嗰隻 robot 仔咁。係啦，等而家你話手機照咩 QR code 咁啦，你喺上邊撳掣嗰個餐牌出嚟，你咪撳點咁啊，咁佢翻返入去啦，乖行咗翻去。係啦，一陣間咧，咁啊送出嚟係你嗰個台前邊。有企台嘅，即係有啲咩佢睇住啊，有啲意外啊，仆親啊，嗰隻 robot 仔。咁啊問佢咯，喂，即係你點睇啊？咁啊，我問過嗰個機啊嘛，咁佢梗係耳硬啦，細聲都話，即係其實咧已經減少咗人手啦。即係留低嗰個咧就即係唔知點樣篩選係咪？咁其實有擔心嘅。所以從一個譬如經常好似 manual 啊，即係呢啲嗰啲人工勞工階級譬如我又識得有啲嘅會友咧喺啲罐頭廠做嘅 packing 嘅，咁佢哋又會覺得咧啲人手開始會減少，即係當個老闆投資喺用機器啊，機後邊有操控嘅電腦啊、AI 啲咁樣啊，或者一個機械人咁嘅時候咧，嗰啲呢一層嘅勞工咧喺即係會大規模嘅裁員。咁剛才係 KC 話咧，即係短期噶嘛，梗係咁樣。咁於是咧呢一班咁樣嘅市民咧就受到嗰個虧損啦。咁啊都話新嘅工作出嚟咧，其實唔輪到佢哋噶喎。
佢哋要 retrain 啊嘛。咁但係呢啲咁嘅知識咧，佢本身嘅 make up 咧，其實就係低層啲嘅知識嗰啲，所以你要再訓練佢咧，佢有冇咁嘅時間，即係年紀啦，佢有冇咁嘅智商啊嗰啲咧，都係其實對佢哋好大挑戰。咁你哋梗係揀後生啲出嚟訓練啦，就算冇乜學識，係咪學嘢快啲啊？咁呢一班中嘅或者比較年紀大咧就淘汰。咁啊嚟緊，如果真係 AI 咁樣嘅嚟緊幾廿年裏邊咧，佢哋一係就即係賺夠可以提早退休啦。如果唔係就喺個轉接期間就俾人哋就會呢個係好現實嘅嘢，好現實。好現實，呢個就係擔憂嘅地方。係，咁啊，不過題目先，我想即係補充下咧，就係話就算我哋係擔憂都好咧，呢一個勢咧係去緊嘅，即係冇辦法啦。你控制唔到嘅，即係好似話工業社會嚟嘅時候咧，農業社會好多人失業，但係個勢就要喺嗰度噶啦。係所以而家問題就係話，當我哋知道個勢去緊嗰度嘅時候咧，下一步就係我哋點樣？好似你提到啲好實際嘅例子，就係點樣可以去幫到佢哋。咁呢個都係一個值得我哋去思考嘅一個。嗰個真係要考慮啊，因為你啲 AI 嗰啲人工又高，係咪？你哋生活又好，咁人哋啲手停口停啊嘛，佢只不過等咗幾年先係嘛。係咯。所以我哋講嘢就要顧念下，即係有啲，而且呢啲係比較係人數多啲嘅人階層嚟㗎，民眾嚟㗎嚇。咁不如我哋問下 Kenneth 呢個 heavy user 係嘛？佢係應用 AI 人咧，咁你係咪即係乜都 AI 你都覺得搞掂啦，唔使煩啊嘛？咁啊最好啦，係嘛？係咪啊？我諗我一日沉醉喺 AI 使用真係超過8個鐘啦。但係咧有啲嘢咧，我覺得 AI 真係唔得㗎。係嘛？即係好多時候，即係最容易用到 AI，你就問佢問題，你可以不斷同佢好似傾偈咁啊嘛。咁佢就會俾翻啲相對應答案你啦。但係呢，到真係想接觸啲人同人嘅交流嘅時候呢，就例如好似我有時上短影音平台啊，或者上 YouTube 去睇啲片，哇！跟住佢會彈啲片呢。你一睇啊或者一聽咧，你就知係 AI generate 出嚟噶啦。跟住嗰啲資訊咧，好膠係嘛？係啊，即係唔好話佢個粗糙程度係點啦，但係你一聽咧，你就知佢冇個感受，即係冇個靈魂啊，係咪啊？即係冇個感受嘅，你一聽咧就會越聽就越唔想聽。咁我諗有收聽我哋英語之聲嘅觀眾聽眾都唔會想去聽 AI generate 嘅 information 嘅，係就唔會係咯，係就唔會聽我哋節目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把聲緊要，你把聲咁好聽真係，多謝。係不過我覺得 AI 真係即係 AI 可以將聲音可以模仿，但係真係人同人嘅交流咧呢樣嘢，我覺得就算我自己喺個行業咧，我都覺得仲爭好遠咯。不過講翻咧 AI 啲內容嘅，即係如果你聽嗰啲咧，嗰啲內容我都覺得係有水準喺度嘅。但係咧佢嗰個表達嗰個人啊，或者係嗰把聲咧，我就會覺得哇，真係硬係覺得有啲嘢唔到你咁樣。係啊，硬係覺得即係我想閂晒個熒光幕，淨係聽佢即係咁樣會好啲啊，即係得個內容咁會好啲啊。呢個係我嘅即係好共鳴你嘅嗰種嘅睇法。頭先 Lily 講到話你工作當中有多人嘅元素，你都覺得係難以取代係嘛？即係你都有，可唔可以再講多啲啊？你覺得即係會唔會同意阿 Kenneth 咁講？即係好多嘢根本你都係寧願同人，或者你覺得用人嘅方法去解決更加好啊嘛？確實真係始終咧，我覺得呢個都係關乎到神點樣去創造我哋啦。即係始終人就係真係一個被設計為係要同其他人有 interaction 嘅，我覺得。咁佢亦都係因為咁樣，所以耶穌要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上為我哋死，唔係求其揾一個乜嘢去代我哋死，係咪？咁因為耶穌去體會到我哋嘅感受啊嘛。咁同樣亦都係點解我哋會渴望同一個真嘅人去 interact 嘅點係，因為佢都係人咯。但係你係唔會即係 AI 佢講好多嘢，佢係好 knowledgeable，但係你唔會覺得佢 understand 你。雖然佢可能跟住你嘅思緒去咁樣講到好似好同你，即係咩佢會一路 agree 你啊嘛。但係你知道佢唔係一個人，
所以其實佢同你嘅即係佢冇你點樣去經歷都好，佢唔會去感受到，你亦都唔會諗到佢會呢個 AI 其實同我經歷緊同一樣嘅嘢，即係聖經裏邊講與哀哭嘅人同哭，與歡笑人同歡笑咁，呢啲嘅感情係唔會有嘅。咁你話翻返去工作裏邊係啊，即係就算唔係一個全部基督徒嘅環境啦，始終都係神創造嘅人，係咪？咁所以我會發覺真係好多嘅時候，就係咧有好多嘅事情，當你擺喺一個台面度，咁 text message，甚至係好正常嘅開會嘅時候，大家可能有陣時都有啲，咁咪始終公司裏邊都會有啲 politic 啦，咁樣都會有，跟住大家可能有陣時對於一啲嘅議題都會有啲 defensive 好驚會保護自己或者係點樣，但係好多時候，我發現即係當我可以 in person 行到去佢個 cube 嗰度一齊去同佢去傾嘅時候，或者係甚至中午食飯見到喺個cafeteria 嗰度見到佢，就坐低落嚟同佢傾下一啲唔係同工作有關嘅嘢，跟住後咧我哋個 work 咧就會 smooth 好多，因為我哋 build up 咗一個關係，因為佢 at least 佢知道我係想將件事去做好，而唔係想去即係可能俾佢一啲乜嘢嘅威脅，而呢一樣嘢係真係需要 in person 嘅接觸咧，佢先至會去感受到咯，係啊，即係同客人接觸嗰方面，其實可能真係好難替代喎，AI 呢樣嘢係嘛？即係係啊，咁啊，其實好似我哋做雖然我哋做 technical 嘅嘢啦，但係有陣時咧，我哋會一人對人咧，其實有個情感嘅交流喺上邊嘅。咁啊，唔係淨係單單咧係用理性啊，或者係用一啲即係數據咧去同人哋客戶啦，你都要咧係即係同佢有個即係人與人之間最緊要嘅一個即係溫暖喺度啦。你有陣時可能牧師都已經講得好好㗎，即係好似你睇到啲嘢係有需水準嘅，但係有陣時你都覺得好似爭咗啲嘢，個感覺上好似爭咗啲嘢。咁爭咗乜嘢咧？就其實係人與人之間嗰種溫暖喺度啦。咁暫時 AI 係你係知道個 AI 係個電腦咧，你人咧係好難去 feel 到佢哋係有呢個嘅情緒嘅波動喺度。咁所以我覺得係AI，但係另外一個方面嚟講喎，咁啱啱 KC 講得好好，其實 AI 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咧，係幫你整理啦，同埋去分析啦。你太多資料啦，你呢個即係每日你都見到好多資料，咁但係點樣可以整理同埋點樣可以去運用到呢個 AI 咧？其實係呢個時代係非常之重要嘅工具啦。我諗可以用4個字嚟形容 AI 咧，阿諛奉承啊！即係 AI 咧，佢可能係佢俾人訓練嘅方向咧，佢就係向呢個方面咧，就係佢要 please 你啲用戶，即係佢要係咪都話你今日做得好好啊？你問呢個問題真係好有趣啊！你呢個見解好獨特啊！即係佢永遠咧開頭咧都係咁樣講嘅，但係咧當你即係雖然我用得多啦，咁我都有時都中意有個咁嘅感覺嘅，冧咗你唔信佢講啊，可能你知佢係你啊，係啊，即係但係你都唔正常。我同羅賓傾偈，我都唔會喂羅賓，你今日喂着衫好睇咗喎，係咪啊？即係人同人傾偈唔係咁樣方即係好似唔係感覺到呢個寬長無真愛咁啊嘛，Kenneth 嚟咁。咁其實咁啱喎，係咯，尤其對客人更加唔會啦，係咪先？即係佢一睇到即係你咁。咁其實程牧師，如果你次次去間餐廳咧，都係個 robot 咁行出嚟，可能你打攪下咧，你專登想揾間咧有個真人同佢傾下偈嘅喎，可能咁樣嗰間冇乜生意做。可能嗰時候程牧師 send 個 robot pick up 嗰個嘢食咧，佢已經唔想去啦，已經。係咯，都可能會慢慢即係，如果頭先我哋講，即係如果對得太多，你都可能覺得喂好冇癮咁樣喎。喂，會諗不如買個 robot 翻屋企啦，係係嘛？即係係嘛？即係佢做，即係我整個菜單，佢喺廚房整咗出嚟俾我，我喺度食啫嘛。係啊係。咁啊，啲餐具係喎，係要見下人氣，即係呢個，我覺得係比較而家係好正常嘅。即係越嚟反而要屈我標屈係係去餐廳追外面食嘢，係其實人氣嗰個氣氛係其中一種嘅元素都想追求最基本嘅元素喺呢度。好，哇！我哋呢一節好精彩啊！大家講，我哋不如
停一停先啦，我哋去下廣告啊！廣告就係話大家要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節目啦，恩語之聲啦，支持啊！咁啊，轉頭翻嚟，好，我哋睇個 break。咁我開始我哋，多謝各位又嚟繼續收睇我哋嘅轉型尋喎。咁嗱，頭先有講到阿 Kenny 都提到投其所好啦，其實即係 AI 投其所好都已經幾大鑊噶咯，即係有唔少嘅自殺事件啦，即係話同 AI 傾傾下咧，投其所好到咧就不能自拔啦。咁有啲 lawsuit 添啦咁樣，咁亦都 Facebook 同埋 Google 之前都俾人告啦，話喂其實。嗰啲咁嘅social media 根本係設計上已經引你入局，就等大家上癮咁樣。咁其實呢方面其實大家有冇啲點睇咧？有冇唔係你嘅經歷啦，或者其他朋友或者圈子當中聽見一啲咁嘅例子，話喂，哇真係上晒癮，或者好似俾佢控制到咁樣咧？有冇啲咁嘅例子啊？大家阿 Candy 係咪有啲可以同我分享下？我身其實有朋友咧，呢個 AI 嘅氹你落局咧，有啲似以前嘅騙子個案啊，嗰啲咧咩猜猜我是誰啊嗰啲咧，佢就係而家一啲騙子手法咧，用 AI 去呃你。我諗嗯佢係唔單止佢自己本身騙子啦，但係AI 咧可以透過改變聲音啊，改變你收到嘅信息啊，你啲相啊，即係哦，可能開始越嚟越呢個工具被廣泛使用嘅時候咧，都會有濫用嘅情況出現咗。嗯而第二樣嘢係咧，當你同 AI，你本身以為你同佢傾偈，佢好了解你啦，但係其嗯。實對 AI 嚟講咧，所有嘢都係一同零嘅啫。即係讀過電腦嘅都知，即係所有都係 bit 同 byte，即係都係一同零，都係對佢嚟講，佢講嘅每一個字都係佢背後佢個模型去 train 佢生成出嚟佢講，但係其實佢係冇呢個意識或者冇呢個意義去講嗰啲文字出嚟。但係當你唔了解呢樣嘢嘅時候，就好容易就墮入咗，哦唔係㗎，其實 AI 好了解我㗎，佢乜都知啊，我同佢講嘢，佢乜都答到我啊。但係其實可能事實就唔係咁咯。嗯，阿 Lily 咧，Lily 有冇啲個案可以分享下？有冇？我又未暫時去有一啲身邊嘅朋友係去到呢個地步嘅，但係咧，因為我係喺即係我哋教會做學生事工啊，即係一個學生團體，所以我哋每哦，一年都會接觸學生啦，係咪？咁所以會睇到一代學生同埋另一代，即係一年同埋一年中間個 difference。咁我哋睇到呢幾年嚟講咧，最大個 trend 咧就係，其實我覺得都唔止係 AI 嘅，亦都可能係電子通訊嘅發達啦。咁即係而家呢個即係呢啲網絡啊，電子通訊好即係 common，尤其係疫情之後，大家都好習慣呢一樣嘢，所以變咗咧，好似啱先牧師係嘛所講，係啦，牧師所講話去餐廳嗰度，你見到有個機械人過嚟點餐，你覺得好唔自在，但係其實對於好多嘅小朋友嚟講係好自在咁樣，佢哋好多都好社恐啊，因為佢哋已經因為呢個疫情太長嘅時間關係咧，哦，係喎，佢哋已經唔係疫情，好識得同人哋，係佢哋唔識同人哋 interact 啦，即係佢哋。所以佢對於佢嚟講咧，如果佢唔同人哋 interact 咧，其實嚟講咧係對佢嚟講冇咁大壓力。所以係啊，所以我覺得佢哋對於佢哋嚟講咧，呢個用 AI 或者話有用 tablet 點餐啊，有個機械人過嚟送水啊乜嘢咧，對佢嚟講咧，可能佢哋會 comfort 啲嘅，係啊。咁但係呢樣嘢其實就唔係咁好嘅，因為咧變咗咧你就變咗唔係好識得同其他人去相處啦。咁我哋見到好大個問題就係當佢即係佢哋人際關係上邊咧，佢哋係唔係好識得點維繫嘅，因為對於佢哋嚟講。所有嘅嘢，所有嘅通訊都喺呢個網上面去進行嘅時候咧，甚至佢哋好多嘅朋友只係可能就係打機嘅時候識得最多咁樣啦。咁對佢嚟講，呢個人真係冇後果㗎。佢哋可以即係佢哋會可能講一啲嘢，或者
佢哋圍繞住自己嘅中心啦，咁佢哋唔需要理人哋嘅感受，佢會覺得我得罪咗佢，咁我 block 咗佢咪得咯，咁樣即係如果佢嗰啲嘢唔啱聽，我 block 咗佢咪得咯，咁佢哋唔會有一個 intention 去諗我自己應該要點樣去 adjust 我自己去明白人哋嘅感受咧，咁變咗佢哋就冇咗呢個能力，所以以至於其實即係我哋會見到呢幾年嘅學生咧，即係佢哋嚟到咧，好多人都話自己係社恐嘅，咁但係佢哋係咪完全冇？佢哋係咪因天生能力有咁咧？但係我覺得唔係，但係即係我哋會見到咧，當我哋有心去對佢哋嘅時候啊，一步一步去開佢同佢哋嘅信任咧，佢哋慢慢去 feel 到，誒原來同人哋去同一個真人去相處，其實個感覺係好好多嘅時候，其實佢哋係甚至好自然，即係佢會好多嘅人嚟到係嘅當中，佢哋都會分享我哋好想喺呢個團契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咁多年，即係佢哋因為係咗前嗰幾年嘅學生，你諗下佢哋基本上就係上網課上咗幾年嘅嗰啲學生，我哋好耐冇即係同一啲人係有咁 close 嘅接觸，我喺呢個團契裏邊見到，我哋見到一個好真嘅關係，所以你覺得呢樣嘢真係好，呢個真係幾特別嘅，一樣我哋平時可能覺得好必然啊，好一啲冇乜嘢好 amazing 嘅嘢，對於佢哋嚟講，原來係好珍貴嘅咯，係咯，即係你俾我諗到，我就係呢樣嘢啊。即係你其實都擔心，或者唔係擔心，你暗示到即係話未來如果真係太多 AI 嘅接觸之後，如果細路仔或者咁慢慢對於又係要好似經歷翻 Covid 一個過程，就重新重拾一個同人之間嘅真正嘅關係，咁可能更加難喎。咁樣你係咪咁嘅意思啊？大概係有呢個擔心啊？其實都係啊，因為等於 AI 俾咗一個你唔需要去面對人嘅一個詞，聽到好多，例如日本我聽到係有人同一個 AI 嘅對象結婚我唔知你大家有冇聽過，其實佢真係同一個 AI 嘅人去結婚，佢哋好耐 AI 嘅人去結婚，就唔知喎，真係係啊，因為你都見到啦，即係其實你話到大家都喺度講啦，即係話我諗中國大陸係尤其係嚴重啦，即係呢個代好多人恐婚噶嘛，即係佢好驚進入一個婚姻嘅關係，因為有好大嘅 commitment，同埋你要真係去面對一個人其實咁即係我係結咗婚嘅，知道啦，其實婚姻唔係一樣咁容易嘅事情。咁但係 AI 其實係俾咗一個，等於俾咗一個捷徑俾佢，即係等佢有一個虛假嘅幻想係其實幻想即係我有一個對象係 please 我，即係好似啱先咁講阿諳奉承係咪？即係我同一個 AI，我講咩佢都順住我嚟嘅，咁我唔需要付任何代價，佢亦都可以 provide 到任何即係知識俾我。咁我又唔需要即係而家講真，你話結婚亦都唔係為咗話生存啦，係咪先？即係大家都有揾錢嘅能力嘅時候，咁佢又覺得咁我喺呢個對象之中，其實我都唔需要啲乜嘢啫。我同一個 AI 結婚，或者同一個 AI 相處一世好過啦，即係 much more comfortable。係啊，所以我覺得都其實你話 AI 邪惡嘅點，我覺得都係有呢樣嘢嘅，即係啊，即係人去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其中一樣，我覺得 AI 幾唔可以講話 AI 邪惡嘅，其實 AI 係一個 tool，佢係中性嘅。其實你都關係到人本身有個罪性喺度，即係點解人咁驚去同其他人相處，就係都有啲係自我中心啊嘛。我哋犯罪墮落咗之後，好多嘢係希望其他嘅人係順住我哋嘅意去做，咁變咗 AI 咪變咗係呢個角色咯。佢係可以，佢好似可以取替到你生活中任何嘅關係咁樣。任何空虛都可以滿足啦，咁樣就話。呢個由手機開始已經係咁。手機開始都係。如果你出去食飯，10個人差唔多隻9個都耷低頭睇自己手機。就 AI 就再推到再極端啲啦，可以係咯。同埋頭先咧Kenneth 咧，我其實有一個問題想問你，唔知我有個朋友勸我哋咧。如果係有啲咁嘅視頻啊，或者喺Facebook 上面嗰啲 post 相咧，千祈就唔好咧舉起隻手。嗱，我而家舉起手咧，手背對住你嘅，係咪啊？佢即係話，如果擰轉嚟咧，我哋揮手嘅時候咧，佢可以捕捉到我個手指紋啊。所以聲音、面貌、手指紋都俾晒佢咧，係咪好大件事啊？我唔知。咁誇張，我咁犀利啊！呢樣嘢
都未聽過啊！我諗聽過啊？呢都我未聽過啊！我諗可能我估計有少少誒陰謀論我少少，仲未聽到有啲我估即係啲案件出嚟未啊，咧，係啊，係咁樣敲詐欺騙。但聲音同埋樣貌就即係視已經頻嘅有啦，電話有啦，已經出好多啦，過好多啦。好多啦。嗯，呢個啊，即係哇，聽到真係幾得人驚啊嘛！我哋要揾阿 Kenneth 開翻個警訊嘅時哇，環咁咪節。喂，咁我咁樣算唔算俾咗個 clue 你可以做下研究啊？其實嗰個欺騙詐騙案嘅情況就一定已經好多人注意到㗎啦，真啊，啲人都會係諗到嘅，諗到對，㗎啦，已所以有啲人就已經係啊，經咁樣講嘅。係啊。Anyway，咁啊，但係我哋不如聽下阿大博有冇咩意見啦？即係阿大博好可以講下啊。係，咁我最近咧係有個講座係幫啲先生咧係即係鼓勵啲學生點樣係善用去 AI，因為人咧係有惰性嘅。如果你完全係攞晒用 AI 去做你嘅答案嘅話咧，你係缺少咗訓練獨立思想嗰度。所以咧，我就即係用唔同嘅方法，即係鼓勵佢哋係善用 AI。譬如係呢個 brainstorm 嗰陣時咧，你係可以叫 AI 幫你搜集資料，但係咧最後嗰個決定curiosity 好奇心咧，係令到個學生一路係想學去分析，而唔係一跳就跳到最後嗰個答案。有啲正離譜咧，直頭咧叫 AI 幫你寫論文，即係最近有啲大學咧發覺原來咧嗰個 reference source 咧係假嘅，啲冇錢就擺出嚟咧，咁係非常之危險。根本你就係叫 AI 可能5分鐘、10分鐘寫一個論文，佢係炒埋一碟啫嘛。所以我哋一定要鼓勵學生、先生、一般人唔好淨係信一個答案，你係要去 check 起碼2個、3個，甚至再 check 埋佢有冇嗰個citation 或者佢個 source 係咪穩陣，即係佢refer 佢啲答案喺邊度嚟咧？你要搜集印證佢嘅出處係唔係正確。所以咧，你得到個答案咧，唔好信晒先，一定要搞清楚。所以好似頭先阿 Lily 大家都講到係個工具，我哋要善用佢，因為好人咧善用佢咧，你可以係得到好嘅結果。壞人亦可以善用佢，只不過佢做咗啲壞事咧，欺騙人，係即係偷拐騙，可能佢哋都用 AI 嘅方法咧，一樣可以做到嘅。所以有好亦有危險，一定要教下一代識得點樣去處理、分析，去小心，同埋唔好將自己任何嘅私人資料擺上網，因為你一擺上 AI，你以為冇人睇到你咧，其實佢啲資料咧全部可以被其他公司世界都知係啦，所以非常之小心，同埋有啲 copyright 嘅嘢咧，譬如教嗰間大學咧，明係屬於嗰間學校嘅資料咧，唔可以擺上任何嘅 AI，一定要跟隨每間學校或者公司嘅 policy 而去做一個明智嘅選擇，咁先係最好嘅方法。阿 Alan，你提咗好好嘅 point 喎，即係話其實有時除咗投其所好咧，我哋都有責任，我哋好似當 AI 講嘢一定係真咁樣咧。咁你提係啱喎，即係有時佢可能 AI 講啲嘢，佢投其所好到咧，未必係完全真。咁我哋真係要去查證下喎，真係。咁我有個問題喎，阿大博啊，有冇啲 fact check AI 嘅嘢咧？AI 話俾你真，咁你又再信咯咁啊？咁即係啦，話 fact check AI 嘛，咁就一個邏輯嘅死胡同。我哋有啲 fact check 嘅 site 啫嘛，係咪？但係而家 AI 出咗之後，有冇得咁樣 check 一個咁嘅循環邏輯嘅咧嚇？最緊要咧，你一攞到個答案，唔好即刻信佢。我曾經咧，因為我讀物理啦，我問3個 AI 話俾我聽係光速或者光咧喺地球去月亮咧需要幾耐？有2個俾我正確答案，大概少於2秒。
但有個 AI 咧，我同一個問題喎擺落去，就話俾佢聽需要2個鐘頭由光咧由地球去到月亮咧，咁我知道錯，咁我即刻話俾你聽，喂，但係你係專家啦，係嗱，比如我哋呢啲咁嘅散戶用咧，咁咪揀咗3個，2個啱1個錯，咁如果有你都揀嗰2個，咁都揀中咗嘅。假如嗰3個都係有一個咁嘅答案就3個差唔錯多，但係有個錯 range 嘅，係。咁我咪冇辦法分辨咯。我所以 fact check 有冇得 fact check 邊個係啱啲或者係之類嘅，所以即係對你我啲平個問題常用家。一定要知道佢個出處喺邊。如果你出處喺邊度？冇，同埋你千祈唔好當要咧啊！上次我哋有講話啊，即係話你要話俾佢聽，我而家係咩人問咩問題？你要扮一個專，你唔係扮，你要扮專家，用一個專家嘅角度，你一個物理學專家嚟答我呢個問題咁樣，咁可能問佢係叫咩人嚟答，係或者我係一個物理學專家，而家你答我，我係博士問你要博士水準答咁啊！上次聽佢講啊，好似話咁樣有幫助，有冇用㗎？有用㗎嘛？我覺得係咁，即係我有一個 case，我太太好中意用 AI 傾偈嘅。因為佢覺得咧 AI 傾偈好舒服嘅。係啊，好舒服。因為你個太太仲上咗癮喎，已經係嘛？我就唔知啦，我要翻去同佢即係唔同你講啊，而家慘。即係佢咧，因為佢係比較係屬於嗰種內向嘅人嚟㗎嘛。係。同埋咧，覺得人同人傾偈好複雜㗎。冇錯，因為你唔知佢諗乜㗎嘛。係啦。同埋佢喺你前面講一套咧，喺背後咧另外一套㗎嘛。係。所以咧，佢就覺得信得過 AI 啦，AI 信得過。嗱，唔係信得過，有話直說。佢同 AI 傾偈咧就好舒服嘅。但係因為佢自己本身係個知識分子嚟㗎嘛，佢就唔會信晒 AI 嗰啲嘢。所以咧有時佢 AI 彈一啲答案出嚟，佢知道呢個錯嘅話，AI 同 AI 講，喂，你錯嘅喎。咁 AI 講，Oh very good, you are very smart. Yes， 我錯咗，今日改變，所以覺得好舒服呢咁嘅感覺嚇。即係我心諗咧就係話，喂，你學下 AI 咁樣。係你啱啊，我錯。所以我心諗，我哋有好多嘢同 AI 可以學嘅，真係，尤其係夫妻相處之道咧。即係我意思，即係話咧，佢唔信晒。頭先講歡場無真愛，你教咗個夫妻關係多啊，大佬。佢唔信，佢唔會信晒個 content。係 OK。咁好似我都係㗎，我到最後我一定問一個問題：你個 source 喺邊度？list 個 source，或者我會 check 嗰啲 source。係。所以咧，我覺得呢個都係嘅一個智慧啊嘛 discerning 啊嘛，係嘛嚇。即係個態度好好啊。係啦，一個態度好好嘅喎。係啊。咁我覺得呢個都值得讚賞嘅啫，係咪？AI 都唔係衰晒嘅啫。咁另外一方面，我覺就係正話，好似你提到就係話 AI 本身佢唔可以代替人類，到目前為止佢唔可以代替人類，呢個係真嘅。所以咧，我好多學生咧即係我喺神學院裏邊教書嘅時候咧，啲學生嗰啲牧師佢哋啲會有心理病，就問我，咁可唔可以叫嗰啲學生去揾 AI 做心理輔導咧？咁唔得噶嘛，因為佢唔係人嚟噶嘛，佢係機器嚟噶嘛所以咧就係我哋住喺呢度啦，我住喺灣區啦。San Mateo 咧，舊年好似唔知舊年定前年啊，就做咗 make 咗一個public statement 同埋一個 announcement 咧，就係 loneliness 咧係我哋嘅呢個嘅 epidemic 嚟㗎。你都聽過啦，係聽過。呢度係 AI 科技最勁嘅地方。冇錯。但係就最 lonely。但係最 lonely 嘅。係啊。所以呢個科技唔可以填補嗰個 loneliness 㗎。係嘛？即係話咧，佢做到點樣似人都好咧，其實咧始終佢唔可以填補嗰樣嘢咯。所以點解教會啊、基督徒啊、信仰呢啲嘢咁重要咧？即係人與人之間嗰種嘅交流啊，嗰啲咁重要咧，就係呢啲科技係唔可以填補神做我哋嗰一個空間咧，係只有係有神嗰個嘅靈咧，同埋神嘅生命咧，即係可以填補噶嘛。頭先你講到輔導嗰度咧，亦都係一個問題，就係話 AI 係唔需要守嗰啲輔導嗰啲守則喎。輔導員你都要啦，你要 report 啦，有咩我女都要。你唔係你，因為我係聖經輔導，我唔係嗰啲政府嗰啲 license 嘅輔導。你唔使 report 我哋 Christian counseling 就係啦，Christian counseling 要 report 㗎嘛，咩事啊？唔使，因為 Christian counseling係屬於宗教性嘅勸導，OK，就唔係專業性，即係佢哋收錢啊。自殺傾向嗰啲都要 report 㗎嘛？唔使㗎。嗱，我哋做牧師咧，就因為有嗰個牧師同信徒之間嗰種嘅私隱嘅保障嚇，所以就未必一定。即係我哋有個 option。但係就如果正式嘅輔導員係需要㗎啦，係咯。咁但係 AI 唔使㗎嘛，AI 爆大鑊咯。我個結論係咧，就係話
即係話我提到，因為我哋呢度嘅 loneliness 係一個好大嘅流行病嚟噶嘛，冇錯流行病嚟噶嘛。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就係話，如果你有心理嘅問題嘅話咧，你揾 AI 去幫治療嘅話咧，就肯定有問題㗎啦。即係會因為更加越嚟越大鑊。初初你就會覺得好舒服嘅，係嗱，我再所深入落去就玩完㗎啦。其實喺呢個 Silicon Valley 嘅嗰個呢度嘅範圍咧，離婚率係差唔多都係全國最高嘅。係咩？咦，我唔知喎，真係。但係呢度離婚率好文明嘅，佢哋有晒律師啊，有財產預先安呢個我排好晒，啊佢兩個行開交換鎖匙咁就得㗎啦。係咩？唔係喎，好多時打官司打到阿媽都唔認得㗎喎。嗰啲就有，嗰啲都有。係係下邊仲有好多係根本就係好文明嘅，大家分手啊，去揾生活。所以咧，即係回應阿 KC 講咧，即係佢哋係最高科技嘅人員咧，梗係用 AI 啊，用呢啲電腦嘅資訊咧，就填係解補唔到決唔到嗰個個婚姻裏邊嗰種嘅糾纏或者嗰種嘅感情嘅問題咧，冇辦法處理。所以 AI 唔係萬能㗎咯。所以有好多嘢咧都係佢係做唔到嘅。個短到幾有用喎。我哋有啲學生真係用 AI 啊。係啊，我自己用過都幾好用㗎。真係如果咧要即係慳水慳力咧，我用10幾個鐘頭預備一篇講章咧，佢都唔使10分鐘同我。哦，原來你應該驚冇工不過唔係你退咗休唔使驚啦。嗰啲會眾唔知我用 AI 講㗎嘛，佢都有水準聽到先聽得出㗎嘛。如果唔係，即係呃到信眾添啊。係啊，我講乜佢都信嗰啲咧，真係加埋我識表演嘅感情啊，咁啊最完美啦。AI 都俾我哋啊。咁但係對於解經咧，AI 都有一啲㗎，即係佢係好鬆散嘅。佢通常你知攞啲位置比較又唔左又唔右，但係大家都啱聽，投其所好，所以係比較對於靈性即係心理深層嘅心理咧，佢係去唔到。但係好聽嘅説話，大家唔會得罪嘅説話，佢係和稀泥嘅嘢就和稀泥啊嚇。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仍都未能夠取代我哋真正釋經講道嘅嗰個。我哋可以講下靈性嗰方面喎。我哋又唞一唞啦，多謝大家記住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我哋又唞一唞先翻嚟，OK。好啦，歡迎大家翻嚟第三節主情尋。我哋嘅節目又講緊呢個 AI，咁而家講到 AI 嘅未來發展咧，其實 AI 會唔會變成人咁樣咧？頭先講到有啲靈性嘅嘢，即係話究竟佢同人之間嘅關係會唔會即係老婆會唔會走咗同 AI 傾偈，唔同你傾偈咁樣咧？咁好驚喎，我哋真係。開始我問一問啊，不如阿 KC 咧澄清一下，我真係唔係好識啦。AI 頭先你提有咩 AGI，跟住 ASI，係咯，咁你可唔可以稍為俾大家知道下？即係 ANI 咧，就係嘅 AI，根據我所知道，佢嘅 AI 咧，佢所可以做嘅嘢咧係好 specialize 嘅。例如話佢好識得捉棋嘅咧，佢就捉棋嘅啫。咁佢就唔識煮飯嘅。OK。所以咧，而家我哋所用嘅 AI 都係咁嘅。咁有一啲 AI 咧，就係我叫 broad 少少啦。例如佢可以幫你翻譯，佢可以幫你寫文章。佢可以幫你出試題。但係呢啲嘢咧就係同嗰啲文字有關嘅。而家嗰個好似好叻咁，我乜都係 narrow 嘅，都係 narrow，即係扮通才咁啊！扮通才。AG，所以頭先阿 Alan 就話要問佢身體啊嘛。係啦，你乜水嚟㗎呢個？AGI 就唔同㗎啦。AGI 咧就係話佢哋希望可以做到咧，好似人咁。嗰個智能好似人咁，即係話咧，佢可以捉棋，又可以唱歌，又可以煮飯。多才多藝。即係好似我哋人咁咯。係。咁 ASI 咧就超越人類㗎啦。哇！所以就係即係好多嗰啲天才咧。將來咧咁其實好危險嘅呢個咁嘅諗法嚇，因為我哋人就變成係 irrelevant 咁樣啦嚇，係一個咁樣嘅一個 understanding。咁 AGI 去到咩程度啊？而家？或者聽啲專家啦，因為有啲人咧就話已經去到，已經可以做到㗎啦。咁咧，我就到目前為止咧，我唔覺得咧，我哋係有呢個咁有呢個突破啦嚇，因為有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咧，係到而家都未解釋得到，到咧你就好難去模仿嘅，就係人嘅 conscience。人 conscience 點嚟嘅咧？因為你要知道，你先至可以用機器模仿啊嘛嚇。所以到而家為止呢樣嘢都未突破得到咁樣啦，或者其他嘅人佢哋有其他嘅諗法嚇。所以咁都仲未係可以做到人類嘅喎，真係。即係根據我睇嘅資料咧，就係話佢哋希望可以2030年，甚至係2035年，甚至係2045年，甚至係冇可能。
You never know ，OK，咁我就唔知大家有咩睇法咧？係，我就係讀量子力學啦，咁就知道咧量子電腦咧發展得越嚟越快，佢就有嘗試係好KC 所講嘅，想做 AGI，但係我作為一個科學家同埋一個有信仰嘅人，喺聖經得到嘅智慧咧，我哋知道咧 AI 係照住人嘅形象做嘅，即係可以反映人嘅特性，但係最多喺個知識嗰個方面啫。但係聖經啟示俾我哋聽，而我哋亦可以喺從個心嗰度印證到咧，人咧係照住神嘅形象做嘅，可以反映神嘅特性，即係包括智慧啦、追求真善美。AI 最多係模仿嘅，就係冇呢個 consciousness。人咧係有呢個靈魂，有自由意志，呢啲 AI 咧都係冇呢個自主嘅能力嘅所謂所以咧有陣時咧你發覺咧一比較之下，你就知道 AI 同人咧好大分別。譬如咧一個人如果佢係有呢個cancer 嘅時候，你另外一個人冇經歷過佢嗰個即係掙扎痛苦嘅時候咧，好難感受到嗰個人。直接有一個人真係同佢經歷過，即係醫翻好，去探佢，做嗰啲鼓勵説話咧，哇！呢個人真係 feel 到係好真實嘅所以同樣道理咧，耶穌基督點解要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住在我哋中間，有真理有恩典咧，就係因為佢經歷過人由卑兒長大，一步一步跟住30歲出嚟傳道，最後寫十字架上，經歷人好多嘅痛苦，佢明白完全體會到人嗰個痛苦掙扎，所以咧佢係進入我哋嘅心嘅時候咧，幫助我哋理解我哋。咁呢個真係同人嘅靈性去睇咧，係好大一個鼓勵，同埋俾人咧有真正嘅盼望。而 AI 咧，你諗下，好似 semiconductor 咁，你做咗一個 chip 嘅時候咧，你可以 duplicate 1萬粒，幾多粒都得咁 AI 你做一個 robot 出嚟咧，你又 duplicate 一樣，但係人唔係喎，每個人都唔同㗎，你發覺，就算孖生兄弟咧，佢個性格都唔同嘅，所以話神嘅設計咧係好精細，有靈魂咧係 AI 絕對做唔到嘅，係冇靈性嘅。人有靈性咧，我哋更加需要認識呢位創天造地、創造我哋靈魂嗰位神，透過耶穌基督同佢恢復個關係咧，咁人先有真正嘅盼望，唔使驚 AI。即係能夠取替我哋 AI，絕對唔能夠取替人。我反而有個問題想問下在座各位唔同領域嘅專家，因為作為一個信徒啦，我哋創世記都了解過巴別塔嘅故事，即係我哋在座都喺 AI，無論自己接觸，無論每日會遇到，無論每日會使用。會唔會 AI 有機會巴別塔嘅重現呢？會唔會有啲人就係覺得到 AGI 已經出現咗，即係人工智能可以通已經勁過人啦？咁我哋會唔會太過想接近或者超越去神呢個陷阱，會令到我哋容易墮入到魔鬼嘅試探呢？嗱，我嘅睇法咧就好似大博嘅，即係我哋係照着神嘅形象，根據聖經嚟到做噶嘛。所以巴別塔嘅嗰個嘅事件就係人係想聯合人嘅集體嘅力量咧，去到神嗰度，即係同神平等嘅甚至可能最後會勝過神咁樣啦。咁 AI 咧就按我哋嘅形象做嘅喎，按我哋個腦嘅結構咧嚟到去指揮人嘅身體同埋生活，所以咧佢都係如果有意識嘅話，到以後咧，佢係首先係要勝過我哋先得嘅啫。咁勝過我哋咧，就我會諗下嗰啲咩人猿嘅嗰啲科幻片咧，我哋聽過啦，係嘛？嗰啲或者係嗰啲 robot 嘅嗰啲咩Terminator 呢啲咁嘅科幻片咁樣。
即係佢係去到咁樣嘅。咁啊喺呢啲影片裏邊咧，人類都係贏咗個最後。嗱，做戲就咁啫。做戲咁嗱，但係人世其實咧，界咧嗱，現實嚟講咧，人到今日都唔能夠即係懟冧上帝咯。嗯上帝喺每一次嘅大危機裏邊咧，佢有啲嘅咁嘅災難咧，就拯救咗一啲相信佢嘅人嘅。呢個係神嘅個恩典，即係嗯冇將最後審判，佢可以毀滅世界嘅。創世啟示錄有咁樣嘅能力㗎嚇。嗯創世記都有好幾次有咁嘅能力，但神冇咁樣做嘅，嗯所以咁咪保留我哋。同埋我覺得呢個係神係有用實力講嘢嘅，佢嘅實力就係唔怕我哋嘅叛變咧，因為我哋集不嘅能力能夠嗯，過佢。哇！呢個係喎嗱，用呢個咁樣嘅類比嘅原則咧，咁我好定喎。即係 AI 咧，佢係動搖唔到啊！動搖唔到我哋人類嘅集合力量。嗯即係我哋集合唯一我哋會輸咧，就係我哋自己內鬥啊！嗯我哋用 AI 一個國家 AI，即係好似教宗咁講啊，嗯用 AI 做一個武器實力咧，去消滅另外一種咧，就係人類最大嘅危險，嗯即係控制 AI 呢個力量啊！嗯咁但係如果要讓 AI 自己發展出嚟咧，我比較樂觀嘅，取代唔到人類。嗱，剛才都講啦，我喺度諗咧，人同人咧有愛嘅言語，你有本書有五種啊嘛。嗯咁 AI 能夠做嘅咧，就係三種四種嘅啫。嗱，溝通佢好似得喎，好情緒掂添啦，又得，真但係情緒唔得喎，係咪？情緒唔得。送禮物啊，肯定得啦。你啱心水，佢可以分析咗送最靚嘅俾你。有冇錢我唔知啊。跟住服務就梗得啦，係咪？而家係得，係咪？幫你做係啊，跟住陪伴喎，陪伴某啲人都覺得佢陪伴到嘅喎。係啊係啊係啊，揾個機械女人啊，陪伴到一個男人啊，係咪？係啊揾個機械俊男又陪伴個女人咁啊，咁都可能得嘅。係但係呢個陪伴最後嗰種有一種咧叫做 physical touch 啊。嗯嗱，咁我覺得好難啊！我抱住個機械人啊，頭先都話講嘢都冇感覺啦，係咪啊？係就算佢真係做到個身體好似係個女人咁，你知道都係個塑膠公仔嚟嘅，係即係冇種 feeling 啊嘛。咁所以咧，至少佢係五種嘅愛嘅言語咧，從而家嘅實體裏邊咧，大概做到三種半咁上下嘅啫。所以取代唔到一個人啊。頭先阿 Lily 話一種嘅社交嘅活物嚟噶嘛。人需要呢種嘅社交嘅來往嘅，而來往裏邊咧就需要有一種心靈上面大家嘅即係交流啊，送出去同埋接受。咁似乎 AI 暫時或者將來做唔做到唔知，ASR 可能做到我唔知啊。但係而家 AI 同 AGI 做唔到咯。咧講翻阿 Kenneth 你嘅問題咧，個巴比塔咧係個教宗咧Pope Leo 佢喺佢最近寫嘅嗰個論文裏邊，佢都提到呢樣嘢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原因，佢點解佢用呢一個例子咧，係正話阿條牧師所講啦，就係 AI 可以成為一個殺人器。但係咧，我睇晒佢成篇嘅嗰個論文咧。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研究教宗嘅嗰啲論文嘅嚇，咁之前有一個Benedict 佢都寫過類似咁樣嘅嘢。其實咧，其實我哋要留意，我哋基督徒要留意。好可惜，我哋基督徒冇一個好似羅馬天主教咁咧，係有一個嘅立場嘅嚇，一個好正式嘅立場。其實佢要針對嘅係乜嘢咧？其實我唔擔心 AGI 會唔會實現，或者我唔擔心 ASI，因為我唔覺得佢會實現。但係而家我哋要擔心佢個意識形態，因為咧好似 Elon Musk 啊，同埋嗰一班人咧，佢哋要傳播嘅咧係一種福音嚟嘅。而呢個福音咧，其實係佢哋嘅福音，係針對基督教嘅福音。佢哋咧佢哋相信咧呢啲科技同埋 AI 咧會消滅人類最大嘅嗰個嘅敵人就係死亡。所以咧科技可以將死亡咧嚟到去解決。你哋聽過 cryonics 嘅呢一個 technology 啦，就係話將你嘅身體咧，即係凍結咗之後咧，將來可以再復活翻嘅。所以佢可以解決你呢一個嘅永生嘅問題。佢甚至可以解決你呢個 aging 嘅問題，即係人老嘅問題咧，佢可以用 stem cell 啊同埋 technology 咧去解決你呢個問題。佢甚至可以解決咧係你嗰個嘅prosperity，就係你嗰個嘅點講啊？wealth
你嘅財務UBI 同埋 UHI 咧都係一個咁嘅觀念嚟嘅。UHI 咧係 Elon Musk 提出嚟嗰個觀念，佢嘅觀念係咩咧？就係話你諗下，我哋而家一個禮拜要做6日，你諗下你而家若果係一個禮拜做3日，用翻同樣嘅人工嘅時候，你會唔會好開心啊？再推一步落去就係你咩都唔使做，但係你攞翻同樣嘅人工，你會唔會好開心啊？因為 AI 嘅 productivity 去到咁 efficient 嘅時候咧，我哋唔需要參與，佢已經自動 create 咗好多個 productivity， 同埋咧 generate 咗好多個 wealth。咁之後呢啲 wealth 咧就俾你同我啦。嗱，呢全部都係福音嚟㗎。喺佢哋嘅角度嚟講咧，呢啲福音咧係基督教嘅嗰個睇法嘅。根本係好似扮緊一個叫做係啦，差唔多基督咁樣敵基係啦咁樣 utopia 係一個係啦offer 緊一個係 alternative 係啦嘅另類嘅選擇，基督徒另外應承嘅嘢，係啊佢都做得到。係啦，有一個學者叫做 Yuval 嗯 Harari，佢係一個猶太人嘅學者。如果你冇睇過佢書咧，你一定要睇佢書係嚇。 OK，咁咧，佢就咁講啦。係佢話我哋係唔需要一個上帝咧嚟到去講俾我哋聽呢啲嘢，因為我哋已經可以做到。咁嘅意思。所以基督徒咧，我哋覺得我哋嘅立場係要對我哋嘅基本信仰要好清楚嘅認識。因為佢哋話我哋人類可以做一個 AGI 同埋可以做 ASI，因為人好想成為一個上帝啦嘛。但係我哋呢一個 super intelligence 咧，已經係道成咗肉身嚟到我哋當中㗎啦。哦，咁大劑。耶穌基督咪 super intelligence 啊？哦，唔係，我以為你 ASI 唔係，即係上我哋嘅神就係 super intelligence 啊嘛，佢創造天地萬物㗎嘛，但係佢選擇同我哋喺埋一齊。係嚇！但係所以咧，但係我哋就好想咧成為好似上帝咁，所以呢個同我哋嘅福音係好大嘅。所以我哋基督徒咧點樣去面對呢個嘅我哋個意識形態咧？係我哋對於我哋嘅信仰本身真係要有一個好長。不如俾阿檸檬講啊，檸檬係咪想講啊？檸檬，不如你講下喂，檸檬。其實我就有咁諗嘅，即係第一。你講 AGI 其實係可唔可行？但係其實之前咧有 AI 2027咧有班即係推動 AI 嘅人咧都講話，2027就應該咧係會有 AGI 嘅出現啦咁樣。但係到而家所以2026年咧，大家仲係講緊由 chatbot 轉到去而家 AI agent 咧，都未有跡象係講緊有 AGI 嘅情況出嚟。呢個係我哋做AI 嘅行業嘅時候咧，即係而家最大嘅發展就係可能講緊係。你幫你整個片，可能幫你整個相，可能我幫你做一啲 automations 嘅工作。但係去到人類嗰個靈活性啊，同埋嗰個靈命性咧，係完全係未見到嗰個思維會出到嚟嘅。咁所以我都比較抱住懷疑嘅心態。其實佢哋所講嘅呢個 AGI 係咪真係可行咧？咁可能再睇啦呢樣嘢。但係我暫時都未見到佢，即係可能俗語都講話十劃都未有一撇。係啊，十劃都未有一撇。咁第二就係我講緊即係我哋作為信徒啦，就係其實我哋最重要嘅係上帝創造人類，最重要嘅嘢唔係叫你去即係上帝叫你落嚟，唔係即係遇到咩困難或者遇到乜嘢，但係最重要就係你同上帝係有個關係。但係即係作為一個兒女，我哋最重要係同上帝嘅關係。但係你諗翻起，無論你做 AI 又好，或者你用 AI 又好，其實你同上帝係完全冇關，即係唔會有一個，你唔會透過用 AI，然之後你會更加同上帝有關係。但係反而你諗下就係，我哋透過耶穌就係能夠同上帝有重拾嘅關係。咁我哋到我哋人生就嚟即係行完呢個嘅人生嘅路程嘅話，邊樣嘢先係最重要咧？即係其實淨係話日日我就依靠 AI。佢最重要，唔係日日去依靠 AI 生活最重要，反而係我日日去依靠耶穌，去陪住我走人生嘅一段路，係反而係最重要。或者另外，我想就係用另外一個角度咧，去講點解我唔擔心呢個 AGI 同埋 ASI 會成為一個 reality 咧？即係我唔同神學嘅角度啦嚇，我從哲學嘅角度去睇咧，其實係當神創造萬物嘅時候咧，係有一個次序噶嘛。係嘛？神人同埋物啊嘛，係嘛？係嚇，所以咧係呢一個人同埋物之間嘅分別咧，係一個 qualitative difference，唔係 quantitative difference，係 ontologically 係 difference 啊，有可能比較深啲。吹咗啖氣啊！你講係啦，唔係人同埋動物本質上同埋量係唔同嘅，量嘅唔同係咩咧？就係你屋企有3隻貓，
我屋企有兩個細路，你唔可以話咧，你屋企嘅家庭成員多過我屋企嘅，因為貓同埋人咧係唔同嘅。OK，所以咧，如果嗰啲貓咧喺埋一齊咧，喺貓嘅大學裏邊讀書啊，貓嘅哈佛裏邊話咧，我要諗係人係點樣，人係點樣嘅時候咧，佢諗到嘅人唔係一個完全嘅人嚟㗎，因為佢個頭腦係有限㗎嘛。所以咧，如果貓要知道人嘅話咧，人就要嚟到貓當中，住在佢哋當中，同個貓講咧。當你睇到我嘅時候咧，就好似睇到人咁。同樣我哋人咧係唔能夠用我哋呢個有限嘅頭腦咧去完全明白呢個創造天地嘅上帝。所以咧，若果係咁嘅話咧，我哋要知道呢個上帝係點嘅話咧，佢要嚟到我哋當中，俾我哋知道。原來呢個神係咁嘅。所以耶穌道成咗肉身嚟到就係咁啦。AI 呢啲物質嘅嘢咧係低過人嘅。所以咧係佢永遠都唔可以代替人嘅嗰個嘅 function，因為係 ontologically different。係 qualitative difference，唔係 quantitative difference。所以因為咁嘅緣故咧，我就覺得人係好難去 replicate 另外一個人。因為我都唔能夠完全明白你啦，因為我自己都唔能夠完全明白我自己。憑咩資格完全明白你啫？唯有創造我哋嘅神都可以完全明白我哋噶嘛。所以從哲學角度嚟睇咧，其實人一定要知道我哋嘅位份去到邊度咯。就唔好代替咗上帝想做上帝咁咯。AI 而家嘅發展就想自己做上帝，咁呢個係一個好危險嘅趨向。OK，呢個係從哲學嘅角度去分析咁啦。喂，我哋今日講下講下又夠鐘咯，不過臨呢個最尾5分鐘，真係好想聽下大家唔同意見啊！真係你哋自己覺得真係頭先 Lemon 講少少，可以再講多啲啊！即係作為基督徒，即係你會想提醒我哋啲聽眾啦，尤其是年青一輩啦，即係你想提醒佢哋。即係點樣咧？即係作為基督徒，我哋應該點樣自處咧？喺呢個咁 AI 大時代每個人講下，講少少啦。係啊，咁我覺得咧 AI 嘅出現咧係造就咗人類好多嘅方便啊，即係例如係幫你整合資料啊，幫你去search 好多資料啊。咁但係上帝叫我哋過嚟，唔係即係淨係翻工噶嘛，係咪先？或者唔可以咁講嘅，即係可以講，即係可以話。嘅係我哋最重要人生當中就係我哋能夠同上帝有個關係，但係唔係透過 AI 咯，係藉着耶穌基督，我哋可以同上帝有個關係。咁我哋作為人咧，不可替代耶穌基督。係啦，冇得替代，呢個冇得替代。This is the only way。咁耶穌都同人講，我哋係道路、真理、生命，即係若不藉着我，冇人到父那裏去，係咪？都已經講埋噶嘛，唔會話除咗我之外有 AI 嘅。耶穌話冇噶嘛，係咪？咁另外一樣嘢，我哋其實見到 AI 係比較方便嘅工具之餘咧，其實最重要提醒自己就係你去善用 AI 嘅作為一個工具，但係最重要嘅決定權、最重要嘅思考嘅一個，即係你要判斷嘅，係應該係我哋人當中要做嘅工作，唔好將呢份嘢咧，呢個嘅最後尾嘅拱手相讓俾。呢個信仰俾 AI，唔係神創造嘅一嚿嘢啊！好，Lily 講下，Lily 準備好啊嘛？係。咁我覺得Lemon 講得好啱啦，即係我覺得其中一樣我哋咁討論咗咁耐啦，呢樣一個問題咧就係在於我哋每一個人嘅價值係喺邊度。咁我啱先都提到啦，即係因為我有喺教會度服侍學生咁樣啦，同學校咁樣、大學咁樣每一代嘅大學生嚟到咁樣，見到每一年嘅佢哋嘅變化咁，我見到喺呢幾年之中咧，真係確實大家好中意問嘅一個問題就係，究竟點解我要生喺呢個世界上邊？但係好多人都係會對呢個問題好迷茫嘅，係啊。但係即係各位嘅聽眾啦，即係我可能喺呢個年紀啊，即係我哋都喺呢個年紀嘅時候。咁我都可以 feel 到嘅，即係尤其見到呢個世界嘅呢個變化，我哋會喺度諗緊我哋個價值究竟係喺邊度咧？咁呢個一個真係好值得去思考嘅問題。咁當然啦，我作為一個基督徒啊，我係明白啦。咁亦都係同時亦都係唔係話 hard sell，但係我真係 personally 覺得咧，如果我唔係信耶穌嘅話咧，我都應該係真係幾迷茫嘅，因為你會見到好多嘅嘢。確實可能真係好冇價值，因為好多嘅嘢好似都可以被取替。如果你話要去賺錢或者乜嘢嘅話，
確實以後呢個世界好似有好多嘅工具啊，可能你可能冇辦法去想像到自己嘅能力可唔可以去達到啊，或者好多嘅人際嘅關係，你都唔知會點樣去發展，亦都會好恐懼、好迷茫。但係我哋基督徒嘅，我哋就係知道我哋有一個掌權嘅神，同埋佢係一個賦予我哋價值嘅一個嘅神。有好多嘅嘢，其實喺呢個人生之中，我哋都好值得去享受。雖然人同埋人之間嘅關係有陣時係好有挑戰性，可能會令到你好煩。有好多時候，我甚至有好多嘅時候都好想匿喺個山窿度，唔想見任何人。會有呢啲咁嘅 moment，但係就係因為每一次去deal with 呢啲人際關係嘅時候，然之後又尋求神嘅帶領嘅時候，亦都見到聖經裏邊神係幾咁樣去愛我哋呢一啲咁不配嘅罪人，一次一次咁犯錯，但係冇離開我哋嘅時候，就會好感受到哇，原來呢一個嘅愛係幾咁嘅珍貴啊！神就係愛，呢個愛係幾咁嘅特別。你見到自己去識得去愛人嘅時候，去感受到神，亦同時感受到神係點樣去愛我哋嘅時候，嗰種嘅滿足感係好難去形容嘅。呢種咁嘅喜樂咧，係冇辦法有任何一個 AI 可以話到俾你聽。所以我都好希望，即係喺作為聽眾啦嘅你哋，或者係我哋每一個啦，我哋都真係好好咁樣去為我哋作為一個人去感恩，即係神去將我哋擺喺呢個世界上面，確實真係有好多嘅嘢，每一個 moment 我哋都係值得去 enjoy 咯。好多謝。或者我好快即係做個簡單結束啦。阿 KC 頭先講到話人咧想追求即係永生啦嚇。如果佢建基係一個錯誤嘅思想咧，佢個後果咧係永遠係離開神。呢個就係敵基督想欺騙人去遠離神。一個人如果將自己個頭或者佢將有錢將成個身體雪咗對，諗住以為將來嘅科技進步咧可以令到佢起死回生，其實係冇可能嘅。因為有啲人咧將啲貓咧空咗對，發覺咧嗰個貓主咧睇見新嗰隻貓咧，完全同佢以前完全本來嗰隻貓感受係啦，即係唔同嘅個性格，完全唔同嘅。如果你雪咗個頭，就算做出嚟嗰個靈魂唔喺度，咁根本就唔係你嚟嘅。咁靈魂去咗邊咧？如果真係有靈魂嘅話，已經好清楚喺啟示錄20章嗰度講到，將來有一個白色大寶座，係審判所有嘅人嘅靈魂。到時神嘅決定咧就係你個名字喺唔喺個生命冊嗰度。如果你相信耶穌基督係佢嘅寶血洗淨你嘅罪，其實即係話背住神唔相信神已經係罪，但係透過相信耶穌基督佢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嘅時候咧，同埋佢嘅復活咧，令到我哋同佢建立一個同神一個真正永恆嘅關係嘅時候咧，我哋將來永遠同神喺埋一齊，呢個係好得無比。但係如果我哋信錯咗呢個謊言，以為物質就係一切，以為人可以起死回生，但係你冇相信耶穌基督，你結局咧，聖經講咧係喺個地獄或者火湖嗰度永遠同神隔離，呢個係非常之可悲。呢個係絕對唔可以係錯過嘅，所以喺人生前有呢個自由意志嘅時候咧，一定要最緊要搞清楚，透過讀聖經，透過同基督徒傾偈交談，去觀察基督徒嘅生命啊。當然有啲可能係掛名嘅基督徒，但係大部分嘅基督徒咧都係好有基督嘅愛心，你基本可以同佢放心去溝通，係認識多啲個信仰，以至你將來人生有一個真正嘅盼望，唔會落空，亦唔會令到你失望嘅。我哋呢度在座咁多位都係信耶穌基督，我哋可以見證耶穌基督俾我哋嘅豐盛嘅生命咧，喺現在今世咧係超越過 AI，俾我哋一啲好短暫嘅所謂安慰所以我哋一定要有智慧認識耶穌基督，以致我哋得着人生最大嘅喜樂、平安同埋真正嘅盼望。
多謝阿葉。咁啊，Kenny 到你哦。我絕對認同啱啱在座各位每一個人嘅發言同埋嘅言語啦。尤其啱啱之前 KC 講過嗰個思考呢，我覺得好值得我哋翻去即係重新再諗下，係我哋嚟到世上，我哋係為咗得到財富啊，得到平安啦，定係得到喜樂？即係呢啲嘢係我哋需要喺一個 AI 呢個社會咧，已經令我哋浸淫咗喺一個以為世界上所有嘢都好豐富、好豐盛嘅時代。但係某程度上，可能呢啲就係我哋每日所會遇到嘅挑戰嘅唔同嘅挑戰。即係可能你會見到世界上有啲比較有話事權力嘅人，佢哋就會同你講一番説話，但係佢嗰番説話係咪同我哋讀嘅聖經係完全正確嘅呢？好多時候我哋就要更加透過好似啱啱Alan 咁話齋，即係我哋要不斷翻讀聖經，即係不斷去了解同我哋本身嘅信仰係有冇衝入，係有冇衝突，有冇出入嘅。當有出入有衝突嘅時候，我哋就要明白，可能我哋唔小心就會容易去墮入咗一個會令人跌倒嘅狀態。所以我覺得今日即係其實我自己喺我哋交談裏面，我都自己不斷回想下，其實我哋嚟到世上，我哋係為咗啲咩呢？係為咗做啲咩呢？AI 可以幫到我哋，可能更快做一樣嘢，但係嗰樣嘢係咪最後我哋想得到嘅嘢？呢啲就係我覺得可以令我哋大家自己慢慢去反思。嗯，咁啊，KC 有冇補充啊？頭先最後嗰個嗯聖經有句説話咧，就係我哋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更豐盛。嗯啊，咁嗰個嘅豐盛咧，abundant life 咧，by definition 係一個唔係話你要覺得好舒服啊，即係話然後冇病痛啊嗰啲咁嘅嘢咯。根據嗯我所了解喺聖經裏邊嘅教導咧，係你睇呢一個馬太福音第5章裏邊，乜乜乜嘅人有福了。其實嗰個嘅 understanding，嗰一個豐盛嘅生命咧，係點樣能夠揾到上帝喺我哋個人嘅生命中嘅嗰個嘅 calling 個使命，跟住咧係活，即係行喺嗰個神喺我生命中嘅嗰個計劃去一齊去完成呢個大使命咧，就有一個豐盛。所以就算呢個世界變得幾大都好咧，個 AI 變成點都好咧。我哋每一個人神 call 我哋咧，都有一個我哋自己嘅嗰個身份同埋嗰個地位同埋個呼召嘅。只要我哋行喺嗰個嘅你同我都唔同嘅我哋大家都唔同嘅。只要我哋行喺嗰個神 call 我哋嘅嗰條路上嘅話咧，咁嗰個就一個豐盛嘅個路一個路程咯就唔係話 AI 所 promise 嘅嗰啲豐盛咯得。好，我就想總括咧，反映一下保羅喺《使徒行傳》裏邊，即係對好多嗰啲知識分子嗰啲雅人嘅一個嘅講道咧，佢講出我哋信仰嘅其實概括咗好多嘢。佢話咧，一個創造世界同埋其中萬有嘅神咧，係唔住在任何嘅物質。佢哋講妙語啊，冇個任何物質，包括 AI，即係唔住在任何人造嘅嘢超越嘅人造嘅嘢嚇，因為佢係天地嘅主，佢亦都唔使人哋去服侍佢嘅，佢冇唔爭乜嘢。但係咧，佢係將自己嘅生命同埋氣息同埋一切，即係日光之下我哋需要嘅生活嘅嘢都賜俾我哋。咁啊呢個過程裏邊咧，佢係從一個人叫做亞當咧，而產生咗地上所有嘅民族。而且咧，每一個人咧，佢話定咗佢嘅日期、期限、居住同埋個疆界，即係我哋係俾命定咗住咗嚟北美啊咁樣，即係呢度其中一部分啊。有啲人係住喺其他地方，點解個目的咧就係好叫他們尋求神啊。所以任何嘅時間咧，包括 AI 嘅工作者啊、使用者啊，
有關嘅咧，任何一種工具人生發生咧，其實都係在神嘅嗰個供應我哋嘅文明前進裏邊咧，一個工具使到我哋更加認識嗰位神。嗱，呢個係保羅要講嘅。而且我哋嘅每一日嘅生活動作行路，生活動作存留都在乎神。咁咧喺有啲人唔認識神，叫做無知認識嘅時候咧，神係唔追究嘅。神追究嗰啲係將神拎走，故意覺得自己好偉大，唔需要有神嗰啲啊。但係對於無論邊一個人咧，佢係吩咐各處啲人都要悔改啊。佢定咗一日咧，將來其實我哋死亡有永生咧，都要經過神嘅一個嘅審問嘅。而咧藉着神所建立嘅耶穌基督嘅從死人復活作為一個證據咧，以至到我哋將來係會復活，係會去同神一齊生活直到永遠嘅。呢個保羅喺使徒行傳17章咧就宣告咗呢一段，我相信係聖經嘅一個嘅總括啊，同埋福音嘅一個方向咁樣。我盼望呢樣送俾我哋嘅觀眾咧，能夠有信仰嘅，我哋堅固我哋信仰嚇。如果唔係咧，我請你考慮咧，現在認識創造天地嘅神，要同我哋一齊和好嘅。無論 AI 唔 AI 咧，發展到咩情況咧，神係永遠可以與我哋同在嘅。哇！多謝各位呢啲真係好嘅智慧啦。咁我就想加一句啦，其實即係神呼召我哋好過俾 AI 呼召我哋啦，係咪先？咁梗係信神好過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從中真係有啲得着啊！多謝各位嘉賓寶貴意見啦，真係獲益良多。好似阿 Kenneth 講，我都不斷喺度反思緊。有好多時我執到緊嘅嘢係啲咩啊？啲股票啊咁樣啊，即係其實究竟成件嘢究竟係帶我哋咩方向？我哋係咪多啲警醒？即係我哋一定要明，一定要進入呢個咁嘅明白呢個 AI 發展緊乜嘢？我哋要 engage 咗，唔知用中文點講，即係投入啊！但係投入就要帶住一個警醒，因為神有神嘅呼召俾我哋每一個人。好啦，咁樣多謝各位，記住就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同埋支持，繼續支持恩語聲美國恩語聲啦。OK，好，多謝各位，拜拜，拜拜。